Hello， 又係我航叔歐宇航啊！航叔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響北海道札幌嘅新千歲國際機場。嗱，嚟到日本，唔知你哋會唔會又撳下機攞現金嘅咧？我周不時會咁做嘅。咁事關響加拿大啦，或者自己身處嘅地方，唱定日 yen 咧都價錢可能會比較貴。咁啊，再加埋你自己身上邊帶住咁多現金咧，都即係唔係咁好啦，係咪？咁所以咧，我都係咧習慣咧嚟到日本先至去當地嘅自動櫃員機撳錢嘅。咁但係好多朋友又會話啦，喂，嚟到日本嘅自動櫃員機好多都收手續費嘅噃。嗱，就例如 7-Eleven 嗰個自動櫃員機咧，咁啊收110 yen 到220 yen不等啊，仲未計你自己本身銀行嗰個嘅手續費。但係咁，我見到有一部自動櫃員機咧，佢唔收取日本呢邊嘅手續費嘅噃。咁究竟係邊一部咧？即刻帶大家去研究一下。航叔嚟緊12月咧，將會舉辦一個聖誕聯歡加大眾分享會。除咗我會分享點樣尋找平價機票之外咧，亦都會開放港台同大家一齊研究嘅噃。日期係12月14號星期日下晝3點到5點。活動詳情同埋報名可以參考海報上面嘅 QR code 嘅喎。到時見你啦！嗱，始終日本咧都仍然係一個比較傾向使現金嘅社會，咁再加上日本嘅銀行系統其實都幾複雜下，由國際性嘅跨國大銀行啊，有全國性銀行、地域性銀行，去到當地嘅本地性銀行都有。嗱，再者響日本唔係每部自動櫃員機咧都會接受海外提款卡，嗱，只不過對海外遊客嚟講，我諗最熟悉嘅都係71啦，或者其他便利店嗰啲櫃員機啦，咁事關僅有一間響咗緊啊嘛。嗱，對好多香港嘅朋友嚟講，由於兩地交往頻繁，咁加上匯率找換店非常之多，所以好多香港嘅朋友咧都會傾向響匯率好嘅時候咧先唱定現金，再加埋去當地用信用卡嚟到配搭。嗱，只不過我哋喺加拿大咧唱日 yen 唔係唔方便，不過匯率一定冇咁靚，所以我都係比較傾向咧到咗日本先至撳機攞錢。嗱，講到響日本要撳機攞錢咧，基本上你哋會遇到多個主要嘅收費㗎。第一就係日本自動櫃員機本身嘅收費，就例如71便利店旗下嘅 Seven Bank 咧，提取1萬yen以下收110 yen， 1萬yen或以上咧就劃一收220 yen嘅手續費。嗱，另外仲要加埋你自己本身銀行收取嘅海外提款費用，以及櫃員機網絡嘅外匯差價個 mark up。只不過航叔今次日本之旅就發現咧，其中一間全國性銀行嘅自動櫃員機並唔收取日本呢邊嘅手續費噃。嗱，如果再加埋自己銀行本身有海外提款免手續費的話，基本上你哋每次響日本撳機咧，可以慳翻接近7蚊加幣咁多嘅。嗱，就係呢一間 Aeon 銀行嘅 ATM。粉紅色機身非常易認，響全日本嘅主要國際機場、Aeon 全國旗下嘅購物商場，以至日本各地嘅 Aeon 超市啊，部分嘅 mini stop 便利店咧，都有呢一部粉紅色嘅 Aeon 櫃員機噶。嗱，為咗測試係咪不同嘅海外提款卡都可以免手續費呢？今次呢，我就特登揾咗3張卡嚟到作為比較噃。嗱，首先大家要知道不同嘅自動櫃員機，佢哋嘅操作系統都有少少出入。嗱，響懟張卡入部機之前呢，你先係需要撳呢個國際卡嘅功能。嗱，跟住就會進入到俾外國卡專用嘅界面，然後就可以選擇語言啦。到呢個時候咧，先至再放張提款卡入去，再輸入密碼。嗱，跟手佢就會問你係提款啦，定係查詢結餘。嗱，然後就可以選擇響支票啊、儲蓄定或其他戶口攞錢。跟住就輸入所需要嘅金額，經過核實之後，交易成功的話呢，就可以攞翻張卡，攞埋個提款記錄紙，最後呢，當然記得梗係要攞埋啲錢啦。嗱，首先我使用嘅呢，就係我出門必備嘅呢張 Wise Visa 卡。大家又要知道噃，加拿大登記嘅 Wise Visa 卡咧，每個月份咧會提供2次嘅國際免費提款，但係總金額唔可以超過350加元等值嘅外幣。嗱，超過咗都可以俾你撳到錢嘅，咁但係就會因應提取嘅款項同埋次數收取額外嘅手續費。嗱，今次我就直接響呢張 Wise Visa 卡嘅日元戶口裏邊攞咗35000 yen。嗱，響張
張提款收據同埋我之後 check 翻個戶口呢，都係完全冇收到額外嘅手續費，就係直接喺我日元戶口裏邊呢扣咗35,000 yen 啫。嗱，第二張使用嘅就係我自己響加拿大皇家銀行 RBC 嘅提款卡。嗱，由於係屬於月費較高嘅 VIP Banking Account， 所以亦都可以免除 RBC 本身嘅海外櫃員機嘅手續費加幣5蚊咁多噶。嗱，今次撳咗35,000 yen。嗱，經過國際性嘅 Plus 櫃員機系統之後呢，直接喺我加拿大嘅戶口扣咗310幾蚊。嗱，相比響同日加拿大中央銀行嘅外幣標準牌價呢，大約係多咗2.5%出嚟。嗱，當然就要睇翻嗰一日嘅匯價啦。基本上個價位呢係好過你去加拿大嘅銀行預先唱定現金。嗱，至於同機場找換店嘅分別係點呢？我諗就唔需要同大家講啦啩。好啦，最後亦都揾嚟我香港朋友呢一張渣打嘅銀聯卡去試下噃。嗱，AEON 櫃員機都係唔會收取日本呢一邊嘅手續費。嗱，不過值得一提嘅係，使用銀聯卡呢，基本上響日本嘅71櫃員機都係會免除佢哋110至到220 yen 嘅手續費嘅。嗱，除咗我自己響加拿大皇家銀行嘅 VIP Banking Account 會提供海外櫃員機免加拿大手續費之外呢，以下加拿大5大銀行某幾類嘅賬戶呢，都係標榜會免除加拿大銀行自己嗰個手續費。但係響出發之前都係問清楚自己間銀行同埋是否需要啟動自己個戶口嗰個海外提款限制添噃。各位下次嚟到日本有需要撳錢攞現金的話呢，不妨考慮 AEON 嘅自動櫃員機，就起碼可以慳翻日本呢邊嘅手續費，仲有問清楚自己間銀行呢，咁就無後顧之憂啦。但係喺度亦都要提醒大家 ，AEON 自動櫃員機每次嘅交易上限最多係攞5萬 yen 嘅現金㗎咋。好啦，如果大家覺得以上嘅資訊啱聽又啱睇嘅話，麻煩記得訂閱、分享同埋按讚。我哋下一次再見啦，拜拜。